大家好啊，我係 Cedric 啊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咧講一個功能嘅，咁就係商品標籤嘅功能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哋喺啲網鋪度咧，咪會想 highlight 翻，依個商品係新嘅，依個商品係熱賣中嘅，跟住有個小小嘅 logo 俾佢咁樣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普天人咧都可以做到啦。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就可以喺個商品上邊咧，喺唔同嘅位置咧，可以俾翻個小小嘅標籤佢一個 tag 仔咁樣。咁點做嘅咧？咁其實好簡單，我哋去翻後台嗰度咧，打開商品呢一頁，跟住咧會有個商品標籤嘅，我哋撳一撳佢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入到標籤呢個畫面㗎啦。咁我哋咧可以撳一撳新增自定標籤，咁其實咧就可以俾個名佢㗎啦。咁譬如咧，我哋就俾個熱賣啦，嗱呢度有個建議嘅，咁我哋俾個熱賣嘅 logo 佢。咁我哋可以選擇咧個 logo 咧擺喺唔同嘅即係地方嘅，譬如我中意佢擺喺右上邊，咁可以咧俾個圓角佢都得嘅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喺我哋個背景啊嗰啲咧，其實全部都可以校嘅一個顏色。譬如我想紅色嘅，嗱咁你見到其實可以轉，咁邊框同埋文字咧其實都可以轉嘅。咁就睇翻商戶自己需要啦，咁可以做翻。咁我哋咧可以撳確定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入咗去之後咧，其實頭先 set 嘅嘢咧左邊已經 set 好晒㗎啦。咁我哋最後唯一要 set 嘅咧就係我哋喺右邊加翻需要呢個 tag 嘅個商品。譬如啦，我哋可以 search 翻譬如我今次係熱賣啲乜嘢商品咧，我可能就揀一個啦咁樣，可能揀好多個都得嘅。咁你睇翻可以 search 翻去 tag 翻都得嘅。咁我哋揀咗之後咧，咁我哋會需要少少時間咧去做嗰個 loading 嘅，因為佢系統要掃一次個商品咧，跟住再加個 tag 落去。咁過咗一陣之後咧，咁佢就會見到嗰個商品咧會顯示喺呢度，同埋咧大家去翻個網鋪嗰度做翻個 refresh 咧，就會見到個少少嘅 logo tag 咧係擺咗喺個商品嗰度噶啦。咁你話等幾耐？大概等2-3分鐘啦，咁啊俾個 system 去 load 咁就可以啦。同埋個包晒咧有陣時會記住嗰嚿資料嘅，咁所以未必即時會見得到，可能過一段時間翻嚟睇咧就會見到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其實個標籤個功能咧就係咁簡單可以用得到。咁除咗呢個位可以將啲商品擺落去呢個標籤 tag 之外咧，咁其實咧大家如果翻去個商品裏邊，譬如我而家揀另一個商品啦，咁其實我可能設定呢個商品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想加個熱賣個 tag 俾佢喎，咁點算咧？咁就入到嚟呢度，去下邊。見唔見到呢個商品標籤啊？其實我哋喺依度咧可以為個商品咧去加翻啲 tag 上去嘅。咁其實你一樣嘅啫。save 咗之後咧，其實個商品咧就會有呢啲即係標籤喺個商品上邊㗎啦。咁記得啦，我哋要撳翻個 save 啦。咁其實咧，又係過一陣咧，咁個商品咧就會有嗰個 logo 咧喺埋呢度。咁其實一件商品咧可以多過一個標籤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個標籤可以係上下左右咁樣噶嘛。咁商戶就要考慮翻個商品睇落去嗰個效果係點樣，咁去做翻個決定。好，今日嘅教學咧就到呢度咁多。咁如果有疑問咧，可以翻去我哋 CS 嗰度向我哋查詢嘅。多謝大家。